廣州咧，其實而家咧就冇名唔名校噶啦，冚唪唥都係名校。3台電攞車，理論上唔應該存在㗎喺呢個時間。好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而家咧時間嚟到咗4點半。好啦。而家喺邊呢？我而家咧係喺呢個虹橋街丹桂里社區，可能咧部共享單車阻住咗我哋但係咧，換個角度俾大家睇下，丹桂里呢度咧亦都有寫到呢一個社區嘅一個歷史由來，因為明代咧廣東貢院咧就喺呢度。咁我哋如果話叫做科舉及第叫節貴咁所以咧丹桂里由此咧就名一名。下邊亦都寫到一個非常有趣嘅故事就係話咧古代書咧叫做虹咁書院前面嘅石橋叫虹橋，咁所以呢個地方咧就叫虹橋街好，今日咧入去睇睇呢個明代開始就成為書院嘅地方。我哋而家睇下佢變成點樣其實丹桂里咧一直以嚟都係小北路附近非常出名嘅一個社區點解出名呢？因為佢有好好嘅一啲叫做教學嘅資源，包括係小北路小學啦、丹桂里小學啦呢啲都係比較出名嘅。咁所以咧，亦都係周邊嚟講咧比較有名嘅一啲學區房呢棟建築犀利睇起身咧亦都係民國風格。喺呢度有間小北路幼兒園嘅，我哋駐足睇睇內進丹桂里9號。似曾相識呢個樓似曾相識。點解我話似曾相識呢？唔記得大家之前有冇關注到我視頻呢？帶大家去睇過有類似嘅建築咁門口呢個呢，呢間細屋仔呢，其實係咩嚟呢？其實係警備室嚟㗎咁而家當然就唔係啦。呢一種建築唔知道有冇觀眾知道佢叫咩名呢？大家可以喺評論區度留言呢間呢小北路小學，以前呢叫丹桂里小學而家叫小北路小學丹桂里校區。廣州呢，其實而家呢就冇名唔名校噶啦，冚唪唥都係名校，個個讀嘅都係名校出身其實點解要咁樣呢？無他嘅，其實呢就係怕啲小朋友同埋啲家長呢互相攀比攀比呢其實就唔係一件好事。點解呢？因為呢小朋友最重要嘅係咩呢？最重要嘅就係身心發展健康但係呢，而家呢最大嘅問題就係小朋友呢，因為大家呢互相攀比所以呢就開始我哋叫內卷。咁內卷會造成咩情況呢？非常簡單，就大家呢就一門心思都去淨係考慮點樣成績更好你又補習，我又補習，導致到變成咩呢？導致到咧大家咧就你又去補習班，我又去補習班，咁咧細個咧就壓力太大，咁好多小朋友咧心理頂唔順咧就會做傻事啦。咁所以咧為咗杜絕呢種情況咧，一味叫減負咁你就大家唔好攀比唔好內卷，
亦都唔俾小朋友咧去報咩補習班啊。咁大家都係叫咩讀名校啊，大家都名校出嚟嘅。嗱呢度咧有個宜居利又係類似結構啊，但係呢度咧佢係冇窗嘅。哇！呢度嘈到救命啊！咁所以咧，而家廣州嚟講嚇，基本上咧，我哋見到咧啲小學基本上都統一晒㗎啦。有好多間朝天路小學啦，又有好多間小北路小學啦，又有好多間東風路小學嚇。但係其實咧，佢哋基本上咧都係以前啲一樣嘅即係叫譬如話啱先講叫丹桂里嗰單嗰啲小學，但係咧就通過合併嘅方式咧，大家統一咗個名佢，從而咧就唔存在所謂嘅因為讀書嚇我哋要內卷捲完小朋友捲老豆老母點樣捲老豆老母咧？好簡單，就講學區房呢件事咁計。明明其實佢唔值呢個價錢嘅，就係因為有學位所以咧價錢被炒到好虛高。呢種咧就係我哋所講嘅蝴蝶效應啦，連環咁樣咧出現各種各樣嘅問題。咁所以咧，而家就好少再存在呢種情況。唔係我冇嚇，不過其實都唔可以講話好少，只係有定冇，睇你喺咩角度睇啦。見仁見智啦呢啲嘢。嗱，咁我哋行翻出嚟東風路啦。然之後咧，呢度有一間老字號星安飯堂。緊要啦，就喺天橋底呢度唔係執笠嚇，未開門咋。晏少少咧，你就知啦。呢度咧大概嚟個5點零鐘啦，咁啊坐滿人喺度等位噶啦。平靚正抵食夾大件。呢度咧就唔行入去啦。呢度輕輕睇下，叫做德源里。屬於東風中路，其實佢都係屬於虹橋街嘅管轄範圍但係咧，我哋就唔行入去啦，一行咧又要行翻入去虹橋街，咁又要兜圈啦，比較麻煩。我哋往前行，我哋過馬路過對面睇下。丹桂里其實唔算好大，就係一條短短嘅路，因為咧其實佢係同虹橋街咧相連嘅。咁但係我哋之前咧都去過虹橋街啦，所以咧今次咧我哋就唔再過去啦。呢度有個滿洲窗嘅，叫做星光老年之家，我都唔知攞嚟做咩㗎，睇唔明白。佢就話兒康中心，咁即係話俾附近老人家咧過嚟消遣㗎，咁譬如話冇嘢做嘅，打麻雀傾下偈拉拉家常咁咯。對面咧係廣東大廈，一層層
呢一種建築風格咧，咁樣嘅約式嘅風格啊，諗翻起呢一個朝鮮啊，之前睇新聞，佢哋咧有一個島啊，專門咧打造成為咧俾外國人旅遊嘅一個勝地。佢咧就好多啲建築咧都係用咁嘅風格，但係嗰個島咧，最尾咧就並未開放俾外國人使用啊，亦都未起晒啊，淨係俾佢哋本國人去啦。而家就係因為疫情嘅情況導致嗰個有啲改變。OK， 咁啊扯遠咗，翻嚟呢度正南路。呢幾排應該佢連排嘅呢一個民宅咧，我覺得都幾靚嚇，都幾有時代特色嘅。往前去睇下，3層高啦。跟住咧喺正南路呢度咧有間中醫院嚇，平時咧我見都幾多人下嘅。呢個叫越秀區中醫院。再過嚟咧，對面咧，斜對面咧，應該叫呢個咧叫珠江國際大廈。咁啊，不知不覺咧，我哋行到嚟接近北京路㗎嘞噃。呢個啊，珠江國際。夜間月補500蚊，停放時間19點到8點，即係屬於惠民措施啊。夜晚黑咧，車可以開返嚟，500蚊一個月，唔算好貴。時間咧就略有少少太短啦，到朝早8點。咁超鐘點算咧？超鐘就大鑊啦，16蚊一個鐘啊！8點01分就開始收你16蚊啦。呢啲咪話唔貴㗎嚇。廣州咧確實係依舊地啊，不斷咁樣俾人鬧緊啊，就話廣州停車費咧係珠三角地區最貴，連隔離好兄弟深圳咧見到我哋嘅停車費都望而生畏。要大叫一聲大哥！嗱，行返嚟依邊咧，粵華路嚇，帶大家又行一行啦。再我哋行返落去倉邊路啊，兜個圈睇下。
按道理咧，白天咧，廣州咧，其實唔應該有貨車啊，嗰啲咩田螺車啊，等等嘅呢啲東西出現㗎，罰錢㗎，但唔知點解咧嚇。佢總係市區咧有幾隻漏網之魚。嗱呢邊咧月華路啲鋪頭咧，我覺得咧生意真係唔係太好。3台田螺車，理論上唔應該存在㗎，喺呢個時間。呢個廣州大廈重新裝修完啦，馬上要開業啦吧？所以咧墟墟冚冚喺度。呢個廣州大廈本身條路係窄㗎。要嘈冤巴閉，真係。呢邊咧有個329起義指揮部佢嘅紀念館我哋睇下佢今日有冇開先。呢個時間4點幾接近5點鐘，有啲緊張啊！就係我哋面前嘅呢一棟。冇開，大家都可以睇睇啊！10年11月即係農曆3月29號喺呢一度發起咗呢一個進攻兩廣總督府黃花崗起義嘅前奏就係呢度。裏邊有個小東營清真寺，黃花崗起義指揮部，明白啦。佢係周一閉館5點鐘停止入館啦。咁啱今日閉咗館，冇辦法啦。有機會再帶大家過嚟睇啦。大家唔好覺得奇怪有好多非裔嘅兄弟清真教嘅，過嚟呢一個清真寺度。睇下對面咧有一個叫民國小館喎，望一望啦。民國時期嘅建築都幾靚嘅，不過呢個咧應該係自己人哋屋企嚟嘅。趁冇咩車快過馬路先。
嗱，對面咧呢個叫大西豪啊，廣州米飯王。咁咧屬於我哋廣州本土嘅連鎖餐飲，但係咧已經為數不多啦，已經開始連唔起鎖啦。因為咧生意就係俾外賣咧打到咧滿地找牙，所以咧大家都頭赤啊！喺廣州做餐飲咧都好捲，好難做。嗱，好似話我哋去西華路睇知啊，西華路嗰啲鋪頭咧，個月都有更新㗎。嗰度咧就係我成日講啊，廣州餐飲嘅修羅場。咁我哋咧行翻落嚟呢一個倉邊路啦。倉邊路咧最多就係啲法律援助啊、司法啊、法律諮詢啊、訴訟諮詢啊咁嘅呢啲鋪頭啊。我哋見到對面咧，基本上全部都係做律訟諮詢嘅。咁隔離咧就係法院啦。而家對面呢度咧，啲鋪頭咧又係啊，一年幾換啦。嗱，呢個唔知幾時變咗咩亞河港市集啊！原先咧係個超市嚟嘅，冇記錯好似係呢個東村市場，唔知點解而家變咗亞河港市集，但係又唔開喎。對面就係法院啦，所以咧喺呢度有好多從事呢個法律周邊嘅一啲相關嘅一啲鋪頭啊。呢度畫咩？畫電線。呢個犀利啊！錦泉眼鏡1956年就開啦，廣州老牌。有時咧聽講仲會喺裏邊咧遇到明星過嚟配眼鏡嘅喎，唔知係咪真嘅？嗱，咁再往前行咧，出翻去就中山四路嘅啦。咁睇翻個時間，今日咧亦都帶大家行得差不多了啦。今日嘅總結咧就係廣州老城區散步啊。帶大家睇睇今日廣州新面貌啦。今日咧並沒有太多嘅總結，我就覺得廣州咧
會變得越嚟越好啊！咁啊，如果大家咧想睇啲咩內容咧，都可以同我講下。咁咧，我會盡量去滿足大家。然後咧記得咧要為我嘅頻道點個訂閱啦。咁啊，中意我視頻咧，點個讚之後，亦都可以轉發俾更多人，分享俾佢哋。咁今期咧，我哋暫時睇咁多先。下期咧，再帶大家去睇廣州嘅新面貌啦。咁我哋下期見啦，拜拜。